Hello，我係 Quinton。咁我今年就喺美國報咗USC、UC Berkeley、Columbia 同 Cornell 啦。喺英國就報咗 UCL、King's College、Nottingham、Bath 同 Manchester。而喺加拿大就報咗 U Toronto。今年會喺 USC 讀Environmental Science 啦。我覺得 Kevin 尤其是係即係揀學校嘅 strategy 幫咗好多，尤其是喺 essay 嘅方面，at least 佢就幫我整理我啲 ideas，做啲 plans 啊，咁樣對我嚟講係有好大嘅幫助。唔好去驚去試啲對你嚟講係新奇或者係好陌生嘅一啲嘅體驗啦。你有本新嘅書係未睇過嘅，咁你咪嚟睇咯。如果你係未試過獨木舟，你咪去玩獨木舟啦。未跑過山嘅咪試下跑山啦。因為對我嚟講呢啲好多嘅 spontaneous 嘅一啲嘅 moments 啦，係對我嘅個人發展係非常之重要啦，同埋寫 essay 亦都好容易咯。因為當你有一個 genuine 嘅 voice 同埋一個 genuine 嘅 passion 咧，係 admission officer 係會睇得出嘅。同埋你寫 essay 個成個 process 都會容易啲出 ideas 啊。